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Hello， 小朋友，而家俾5秒你考考你，今日嘅故事係關於啲咩嘅呢？我聽到有小朋友估中咗喎。呢個故事就係關於小主角咩咩同埋佢嗰輛小黃車，一齊去望下佢哋發生咗咩事先。學習溫柔，咩咩，你能輕輕嗎？呢個係咩咩啊？佢最鍾意玩車車，呢一輛就係小黃車。佢都最鍾意就係咩咩啊？佢哋每一日都要面貼面，親一親。好朋友就係咁樣㗎嘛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咩咩帶埋小黃車去公園度玩，佢哋一齊玩上滑梯，一齊跑步。咩咩同小黃玩得超級開心啊！但係咩咩玩得太開心啦。我係大力士，佢將小黃車好大力咁抌咗落地下。小黃車雖然唔識得講嘢，但係佢個心入面喺度諗，好痛啊，好高啊，我好驚啊！咩咩，細力啲得唔得啊？我好驚啊！返到屋企，媽媽都同咩咩傾偈。咩咩，你玩玩具嗰陣時要細細力㗎，你睇下，要細細力，溫柔啲。小黃車同埋其他玩具同你玩先至會覺得開心同埋舒服㗎。但係咩咩冇聽媽咪同埋小黃車講啊，咩咩又好大力咁玩玩具啦，超級龍捲風 ，Go！ 弊啦，小黃車撞到個台角，然之後跌咗落地下，車轆歪咗啦，連車身都花晒啦。小黃車邊喊一邊講，好痛啊！咩咩見到小黃車花晒，個車轆又歪咗，佢都喺度大喊啊！我架車爛咗啦！媽媽抱住咩咩，拎住架小黃車喺度講，咩咩，媽媽未提醒過你玩玩具要溫柔，要細細力咯。而家小黃車爛咗啦，小黃車一定好痛啊，點算好啊？呢一日晚上，咩咩發咗個夢啊！佢喺個夢入面見到小黃車趷下趷下咁樣行過嚟，身邊仲有好多咩咩唔同類型嘅玩具啊，但係佢哋全部都破破爛爛咁㗎。喺夢入面，小黃車竟然識得講嘢啊！佢同咩咩講，咩咩，我哋想要細細力溫柔嘅抱抱，唔要蹦蹦蹦咁樣撞嚟撞去，唔好抌我哋落地下，我哋好痛啊，唔想再咁玩啊！咩咩醒返之後，即刻好溫柔細細力咁抱起咗小黃車，佢同小黃車講，對唔住啊，小黃車，我會諗辦法整返好你㗎喇，我以後都會細細力好溫柔咁同你哋玩遊戲，唔會再咁粗魯咁玩玩具㗎喇，對唔住啊！
咩咩揾咗一個好幫手啊，嗰個就係爸爸啦。佢請咗爸爸同佢一齊修理好返小黃車啊。咩咩仲揾咗好靚嘅星星貼紙去黐住小黃車刮花咗嘅地方。終於整好咗啦！咩咩而家發明咗新嘅遊戲，就係細細力，好溫柔咁，同小黃車同埋其他玩具一齊玩啊！佢哋全部都玩得好開心啊！小黃車都唔使驚再受傷啊！咩咩已經學識咗細細力同埋溫柔咁玩啊！真係好叻啊！小黃車都忍唔住同咩咩講：咩咩，我而家越嚟越鍾意你啦！多謝你咁溫柔咁對待我啊！咩咩而家仲識得做小老師啊！佢喺度教啲小朋友：你睇下，要咁樣細細力推㗎，如果太大力推，啲玩具會痛㗎，要細細力啊！到夜晚，咩咩同埋小黃車都發咗同一個甜甜嘅夢。夢入面，佢哋兩個一齊好開心咁玩，一齊跑，一齊笑。原來溫柔都唔係咁難㗎咋，溫柔就係細細力，慢慢咁，等同你一齊玩嘅好朋友都安心，唔使驚受傷。小朋友，你哋學識咗呢個溫柔嘅秘訣未啊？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畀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 IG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講你知。